呢一首歌從信念開始。2025年，澳門街坊總會深入學習貫徹習近平主席視察澳門時嘅重要講話精神，凝聚更加強大嘅愛國愛澳力量，亦都確認咗未來嘅坐標家國，正係呢一首旋律最堅定嘅起點。有一啲旋律嚟自歷史嘅深處，當3000幾人同一時刻收睇國家紀念抗戰勝利80週年大會，唔單止係為咗回憶悲壯，而係記住呢一份責任。當歷史被看見，未來就更清晰。跟隨國家嘅步伐，澳門嘅旋律亦都邁向咗更高嘅節拍。2025年，街坊總會舉行咗20屆4中全會精神傳達大會。從14.5成就到15.5規劃藍圖，澳門街坊總會支持港澳更好咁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推動經濟適度多元。2025年，街坊總會成功舉辦海峽兩岸暨港澳社區工作研討會，當兩岸四地嘅社區工作者齊聚澳門，共商新時代社區工作高質量發展嘅新路徑。社區嘅未來就唔再係單聲道，而係更加厚實嘅合奏。有一啲歌唔靠旋律傳唱，但係就寫入咗紙頁，代代相傳。喺舊年嘅4月份，街坊會聯合總會編著嘅《社區個案工作印記2024》正式發布。15年嘅紀錄係見證社區前線嘅點滴互動。當故事被保存，經驗就有咗重量。因為有愛，旋律永遠繼續。2025年7月11日，澳門街坊總會晉怡日間綜合服務中心正式啟用，為身心障礙人士提供展能同埋庇護工場服務。99個名額就係99個可能。當支持變得具體，共融唔再抽象。一轉眼，澳門街坊節已經陪伴咗街坊走過29個春秋。從1996年至今，佢早就唔再係活動嘅名稱，而係屬於街坊嘅年度聚會，一場持續1個月嘅社區合唱。31年，一顆顆感恩嘅心從未停歇。2025年，超過2500位義工走上咗街頭，共同為獨居長者籌得超過191萬澳門元善款，一筆筆匯成溫暖嘅河流，亦都幻化成對長者一句句嘅承諾、陪伴、關懷，從不缺席。喺2025年嘅澳門立法會選舉入邊，群力促進會穩健參選，繼續持續深厚基層影響力。議員何潤新、梁鴻勢、顏奕恒憑藉住街坊嘅支持，一如既往咁喺立法會為民發聲，積極推動社區福祉同社會公平。呢一份成果充分咁展現咗澳門街坊總會嘅強大凝聚力，以及堅定不移嘅愛國愛澳初心。2025年11月，澳門街區商戶發展協會正式成立。喺街坊總會嘅支持下，40幾家商戶攜手連結。喺經濟轉型嘅大潮中，呢個唔係單純嘅組合，交流互助、開拓商機、對外推廣，一齊為社區經濟注入創新動能。街坊市煙火集喺新濠同街坊總會攜手之下，青洲坊蓮花廣場熱鬧開市，近50個攤位，文創手作、街頭美食、公益義賣交織，旅客走入咗社區，商戶共享成果。呢一份煙火氣就係城市最動聽嘅旋律。2025年12月15日，片區發展中心正式成立，由澳門街坊會聯合總會承辦營運。該中心整合6大片區資源，聚焦社區經濟活化同埋民生提升，旨在打造更具活力、更貼合居民嘅社區服務平台，為澳門基層發展注入新動能。2025年年尾，香港雲福苑大火牽動住每一位澳門街坊嘅心。澳門街坊總會第一時間聯動全澳各區，緊急啟動專項籌款，凝聚社會力量，
籌得港幣50萬元善款，火速送達香港，支持受災家庭重建。有啲旋律唔分界線，即使跨越海峽，亦都喺守望相助嘅行動之中延續。因為有愛，港澳永遠心連心，呢一份溫度永不熄滅。呢張歌單係澳門街坊族用2025年1年嘅時間唱出嚟嘅生活構響，從家國信念到社區日常，一聲一響都將愛國愛澳嘅旋律唱入每一個街坊嘅日子入邊。2026年，我哋會繼續唱落去，街坊在，歌就在。